你個車甩你就唔好行啦，師兄，你冇意思咁樣玩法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ackie。今日要同大家講下遙控車。咁我都想喺度講聲啦，我自己嘅技術咧就唔係咁好嘅。咁去玩咧，即係純粹係課分嘅性質嘅啫。如果去到車場有啲咩玩得唔好嘅地方咧，希望各位師兄多多包涵啊！上次見大家咧，我都仲着住短袖，今次咧又着住件咁厚嘅裝備。除咗因為呢幾日天氣跌到咗10幾度之外咧，我哋今日去嘅車場咧就喺元朗嘅郊區啊。咁嗰度我相信應該會凍多1、2度。咁點解近排成日都講遙控車咧？我朋友車手啊，同佢識咗幾十年啦，佢就唔係住香港嘅。咁尤其是今次疫情啦，佢差唔多隔咗5年先翻嚟。咁啱今次佢翻嚟咧，我自己又拍開片喎。咁我睇下可唔可以去玩遙控車之餘咧，就做少少有意義嘅嘢啦。咁其實遙控車咧，砌完架車咧，一定係好想出去玩嘅。落街玩咧，又冇嗰種滿足感嘅喎。難得香港依家有咁多個車場啦，咁啊睇下可唔可以同我個 friend 咧一齊去呢啲車場玩。咁順便咧就用一個去玩嘅心態咧，介紹下呢啲車場俾大家，咁希望可以推廣下呢個活動啦。但係香港呢啲車場咧，數埋都係得10個8個，咁大家聽咧都知道呢個遙控車嘅系列咧，都未必係長做長有嘅。咁我都希望大家一直可以支持我啦。咁今日同大家一齊去嘅車場咧，就係元朗嘅 TRC。咁我上網睇圖咧，嗰度就真係好似好大下。咁有車場啦、電車場啦，同埋室內車場嘅。咁我自己係乜都唔知嘅，依家淨係帶2架車，咁我去睇下呢個場咧。究竟收費啊、泊車啊、就唔就腳啊，各方面睇下如何啦。轉頭就同大家睇下。今日我哋會去元朗啊。先到荃灣西同車手會合，之後就一齊去元朗食個 lunch 再出發。拍呢條片嘅時候都仲係11月尾，呢邊已經好有聖誕氣氛。食完 lunch，我哋就去附近嘅 RC Mart 買啲手信。喺 YOMO 行過嚟都係幾分鐘路程。如果去呢個車場玩而又帶漏咗嘢嘅，都可以過嚟呢度補給下。事先聲明，呢個絕對唔係廣告嚟嘅。買完手信，我哋就正式出發啦。喺 YOMO 開車去 TRC 車場路程就唔係好遠嘅。不過就有些少迂回曲折，途中經過2個迴旋處轉入大樹下西路，經過大棠路，再入大棠山路。TRC 車場就喺附近啦，車程大概10分鐘多啲就可以去到。唔係咁受歡迎喎，咦真係車場喎呢度。喂，有一個位。佢啱我哋泊好車嚟到呢個 TRC 車場，你望一望，滿晒。咁我自己拍呢個已經係 last 一個啦，依家入去睇下入邊咩料先。出面泊滿晒車，入邊啊鬼影都冇隻，原來係一個美麗嘅誤會。喺呢個 moment 咁啱，全部人都喺自己嘅 pit 度準備緊。當我同車手攞緊嘢出嚟嘅時候，先知道車場入邊真係好多人㗎。嗱，打架緊車，哇！呢架都要滑胎水的車。係咯，但係我要睇下個地氈牆。地氈牆就好似呢度個 feel 嗰啲。但係地氈牆佢呢個layout 就好單調，點都要試下嘅，難得有咁嘅機會。第一次嚟噶，射住。有睇呢片嘅。喂，唔係遙控車睇玩下嘅睇你小寶嗰陣時已經睇你啲片㗎嘛。咁就完，而家玩埋遙控車啦。係啊，真人。反而單車踩少咗。係。試下啫，試就真係玩下啫。隨便。估唔到呢個小小嘅 channel 都可以喺度撞到一個觀眾，你話係咪好有親切感呢？呢個 TRC 車場，我哋今日行一嚟呢就收費120蚊一日，星期6日呢就收費150蚊。咁我嚟到第一個感覺呢，就係覺得呢個車場好似比較舊啊。不過電車場嘅面積呢都幾大下。今日天氣呢就比較凍啊，入到嚟呢度應該係16、17度左右。我4條新胎因為唔夠熱就不停甩尾。
呢個時候有一位好熱心嘅師兄出嚟幫我啦。嗰啲你要攞嘢攞條紙抹乾淨，攞啲胎水，抹完之後咧，因為佢始終佢揮發性好勁，因為呢啲水性。哦，OK，係啊，你試咯，你用完俾翻我咪得。好，麻煩晒，攞去得佢冇所謂，自己唔該晒，好 ，thank you。哇，師兄幾好人，可以嚟清潔嘅喎。係啊，即係等於 cleaner 咯，佢嘅意思。哇，有啲驅蚊油嘅味道啊！哇，正喎，呢隻可以驅蚊添啊！聽下人哋玩有車先。非常之正啊！有車場呢邊嘅範圍就細過電車場嗰邊少少。依家上看台睇一睇個 feel 係點樣嘅先。有車係大架啲，賽道相比電車場咧就闊少少嘅。唔知我攞架 MP9換條平地胎過嚟玩會唔會太癲呢？一場嚟到，當然要感受下呢度嘅氣氛啦。速度咧就冇電車咁快，大家嚟把聲咧真係唔係講笑，好堅。睇完有車，我就同車手準備入去玩下呢個室內車場啦。係啊，好震撼。凍唔凍啊？少少啦，咁凍都係咁噶啦，冇計啊！喂，唔係啊，再夜啲啊，仲凍啲啊！咦，你冇嚇我啦，你有乜辦法啫？事實就係咁噶啦。沿住電車場側邊嘅小路就可以行到去呢個室內車場。哦，thank you。呢個室內場咧係一個地氈場嚟嘅。咁如果大家有咩反車啊、剩啊，就記得除咗對鞋先好行入去啊。我第一次玩地氈場啦。今日帶咗架前驅嘅 M 車嚟玩，咁用原裝嘅有輪胎喺度玩咧都非常之咬地。不過呢個場咧相對上就真係比較細啦。喺度玩嘅 M 車都覺得唔係好夠玩。如果一心想入嚟玩室內場嘅，可能就會比較失望。呢度呢個直路太短啦，係啊，所以要好快收咯。佢彎彎地嘅個直路。雖然我玩嘅唔係咩新車，但係相隔咁多年仲可以帶住佢哋周圍去玩，真係連我自己都估唔到。大家覺得今次呢個 TRC 場如何啊？我自己覺得就都唔錯嘅，因為我自己本身又玩有車咧，咁見到呢度有得玩有車，我自己都好開心。嗰種聲真係好犀利。因為呢度差唔多10居其9個師兄咧都係租咗月租嘅，係我哋兩個咧先係 walk in 嚟嘅。個電車場咧就感覺上比 PYC 大少少，個室內場係細好多啦。咁如果你同埋小朋友嚟咧，小朋友玩室內場其實都 OK 嘅。我自己帶架 M 車嚟玩咧，都覺得細得滯。揸車嚟咧，覺得呢度就唔算話好方便咯。如果自己搭車嚟咧，就有少少難度啦。我聽我師兄講咧，今個星期日呢度有個 Express 杯嘅比賽啦，所以今日好多師兄喺度練車。咁我自己手車唔係咁好咧，都早啲休息啦。不過雖然呢度咧偏遠少少，但係啲人咧好 nice。咁我想喺度咧多謝阿 Chris 同阿 Wing Wing 師兄啦。咁佢兩個都係好 nice 嘅師兄嚟嘅。等我練好啲技術，咁有機會再一齊同你哋再玩車。咁如果覺得呢條片好睇嘅，記得俾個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！今次同大家講完摩斯，我哋下次再睇下邊度玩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